又要介紹另外一部 Olympus， 即係我記得上次咧，即係相機梗係好多時候人哋有留意唔同嘅牌子，其實 Olympus 咧近時反而咧中意出一個好輕巧嘅即係呢啲相機，但係呢一部相機真係唔講呢個仲而家咧效果已經喺個時間關係咧已經拎咗部相機出嚟啦。呢部相機又係好嘢啊！嗱呢一部就係你所講嘅幾多萬像咧？1400萬像嘅 digital 相機，佢用嘅 lens 咧係有 CCD 嘅，即係嗰個 standard 係一啲靚嘅 lens 啦。咁啊佢用嘅咧係有18個 optical zoom， 記住好多人 optical zoom 咧即係話影埋去唔需要用 digital 咧，再 zoom 近咧，咁即係話個 image 如果你 keep 到 focus 咗咧，就會係好清晰嘅。咁又唔使夾硬用 digital 啦。咁同埋而家呢個鏡頭裏邊咧，嗰個 wide angle 犀利啦，幾多個 millimeter 知唔知 ？wide angle 我哋影相嘅朋友28係咪屬於一個幾 wide 嘅 angle 啊？係。咁呢支 lens 咧已經最 wide 嘅 angle 係玩咧就玩28mm 啦。咁啊同埋咧，佢一個咧叫做 art filter， 佢有一個咧即係裏邊咧有好多嘅 filter 咧，中意整到嗰個 filter 咧就頭先大家睇個圖咧嗰度咧有少少啦，咁啊而家呢一部咧先至係啊，咁咧就係呢個 Olympus 嘅相機啊，咁其實佢裏邊嘅 mon 咧好大個，呢個有3寸嘅 mon 啊 ，hello，yes， 咁咧佢裏邊咧自己咧有一啲叫 art filters 啦，佢自己 develop 出嚟咧，有魚眼 feel 啦，即係好似而家好多，所有 preset 嗰個 iPhone 而家有好多啲 preset 咧影出嚟俾大家靚靚地啊靚仔啲啦，咁同埋咧佢自己有一個叫做假 3D 功能。即係影咗之後，唔係搞呢啲叫即係影佢自己影咗兩張相搭埋一齊，即係都係一種新嘅3D 效果，即係好似你兩個 lens side by side 影咧，佢就唔係，佢將影咗出嚟咧，將佢褪咗位，擺咗 combine 之後出一張相，咁就變咗有3D 立體嘅功能。點解咁多人中意玩立體？你覺得而家？我唔知，可能係潮流啦。咁啊，同埋咧，而家咧仲有一個叫做 face detection 啊，即係我諗有個 software 就係你認一認對方個面之後咧，咁個鏡頭咧就會追住佢嘅追焦功能啊！追焦功能啊！咁啊呢一部咧就係 Olympus 咧非常之出色，咁啊擺喺呢度先啦。嗱，我俾咗重點介紹，哇 Olympus 靚仔機。好啦，呢個時間要揭佢個價錢啦。嗱，今日呢一部相機咧真係非常之抵嘅。原價229.99，哇！今日減半張179.99蚊。哇！真係咁抵嘅點解？好緊要啊！減5萬蚊喎。定40啊？50係咯，50咯。係咯。係啊。啱啊！好啊！咁啊呢個時間都記得啦，相機就我哋。